Hello，大家好。循例開始前有戴翻個頭盔先。今次要介紹嘅係喺九龍灣德福廣場2樓5期入邊嘅濟州燒肉食堂。話說7月1號嗰日唔小心去咗德福，本來都係諗住去 food court 食下碟記，點知多人到爆啊！見到呢間濟州燒肉食堂仲有位落，再加上經過聞到好香嘅燒烤肉味，於是就忍唔住去試下啦。而且有人之前一直話想試，呢日我哋終於的起心肝去試啦。入座嘅時候就講到明最少要叫3碟，限時個半鐘，最尾半個鐘就已經拉蘇打叫我哋埋單啦。不過當時又未夠9點，而且仲有好多吉台。講返啦，一開始入去嘅時候就已經見到個餐899蚊嘅，但係就有7·1折，因為食嗰日係7·1啊嘛。望落份量就唔少嘅，都有6款唔同嘅肉，再加個海鮮煎餅或者係人參雞湯啦。但係就唔包飲品嘅。其實個價錢真係唔平㗎，而且我哋得2個人。當店員行過嚟 sell 我哋嘢嘅時候，我咪順便問下佢呢個餐我哋2條友食唔食得晒咯。結果佢話呢個係2人餐喎。信佢，但係最後結果我哋覺得應該係3至4人食比較啱數啲嘅，因為2個人食實在太飽啦。其實佢仲有另外一個餐牌嘅，而且都仲有好多嘢揀。不過我哋怕逐碟叫可能仲貴過咁樣一個套餐，所以最後都係決定嗌個套餐算啦。另外佢個7·1折淨係貨呢一個餐嘅啫，其他散點嘅就唔會有呢一個折扣優惠。店員問我哋要唔要呢個生菜包嘅時候，仲以為係個餐包埋，但係原來係另外要收38蚊嘅。食韓燒就一定有一個多樣化嘅前菜啦，點知居然要加28蚊先可以無限添加咯。好彩呢個芝士蛋同埋泡菜蛋就係免費無限任加嘅。點咗餐之後，店員就即時幫我哋加芝士同埋泡菜蛋啦。個人就覺得呢個唔錯，而且飽肚，食到芝士同埋泡菜味，芝士仲要有拉絲。如果唔中意食泡菜嘅，仲可以淨係叫佢落蛋汁添。因為中意食，所以呢一個蛋我哋 fill 咗2次啊。至於個前菜，分別就有海草、菠菜、大豆芽、泡菜，仲有紅白蘿蔔絲添。海草酸酸地有醋嘅，菠菜清清淡淡冇味嘅，芽菜清清地都係冇香味嘅，泡菜少辣唔係好勁嘅。呢個青紅蘿蔔絲印象之中係酸酸地，幾清爽。整體味道就唔算係好吸引，但係食太多肉，間中食到呢啲清爽嘅蔬菜都可以解下油膩啊嘛。海鮮煎餅方面，單純係因為天氣太熱，所以我哋唔想食人參雞湯，就嗌咗佢啦。唔知點解呢個海鮮煎餅食落仲有少少似中式嘅葱油餅味道添，可能葱落得比較重手啦。海鮮其實都唔少，而且都係切到細細粒，不規則咁切開細細件，好方便食用嘅。邊邊位置就好香好脆口，餅底又唔會太油，加上食太多肉嘅時候，間中食到呢個煎餅可以換下口味，冇咁寡啊嘛。然後呢個主菜上台啦，其實望落都幾震撼噶，尤其是隻牛托盤好正啊，條牛肋骨好長咯。而呢個托盤上邊分別就有王者牛肋骨、梨汁雞腿肉、雙降牛小排、和牛西冷、蔥蒜五花肉，仲有2塊菠蘿同埋1件花菇。另外仲上咗嘅係名物雪花五花肉，配咗1件花菇。店員上嘅時候就講到明要網燒完之後先至可以用鐵板燒呢一嚿豬肉，於是就唯有擺到最後啦。個人覺得既然佢唔係網燒嘅，點解唔喺換鐵板嘅時候先一次過上埋呢一嚿五花肉呢？依家就擺咗喺度乾等至少45分鐘之後，等我哋食完網燒嘅嘢先可以再燒，感覺就唔係咁好咯。一開始我哋就燒咗呢個西冷和牛先，好大一塊，成塊棉胎咁樣，好彩就好薄，所以好快熟，食落就好有牛味。不過和牛嘅油脂就比較重，感覺上食到成口都係油，食少少就覺得好好味，食太多就有少少漏啦。其實佢有幾多油脂，你睇一放落去就變成野火油物，你就知佢油分奇高啦。
跟住就試呢個雙降牛小排啦。對比起和牛嚟講，呢個牛小排嘅油花就冇咁多，食落牛味又比較重，唔會食到成口都係油。不過自己燒又唔敢食太生，所以就有少少韌咯。其實點燒都係一種技巧嚟㗎。跟住就係呢個蔥蒜牛五花，成日覺得原汁原味先係最好味嘅，加咗蔥蒜其實都唔差，只不過一路燒就一路跌落火坑，食嗰陣時就得返少少蔥蒜咯。質感算係最軟腍，但係味道就一般啦，唔係太食得到牛味。再嚟就係呢個梨汁雞腿肉，食太多牛，所以就諗住食件雞咯，食得出係雞肉，但係就食唔到梨汁嘅味道。雞肉都算嫩，不過食到有少少嘅雪味啊，算係呢一盤肉裏邊比較差嘅食物。最尾我哋就燒埋呢個王者牛肋骨，其實佢有兩條㗎，一條就有少少肉同大量筋膜嘅牛骨，另一條就係全肉啦。食到呢一刻，其實我哋都已經有8-9成飽㗎啦，因為我不停係咁食嗰個蛋，隻肥嘢就不停係咁食個海鮮煎餅。原因係當你不停係咁食肉嘅時候，真係好想食其他嘢中和返，等自己唔使食到咁寡。呢條牛肋骨真係好長啊，連個爐都唔夠放。不過連骨嗰堆筋膜真係好韌好韌，完全係咬唔開咯，有種好似99年牙力食嗰種零食啊。起咗肉發現呢一條骨其實可以攞嚟做武器啊，個形狀就好似一把刀咁。而連骨嗰一條肉燒到咁上下，記得要剪開佢啊，因為原條燒太過難燒得熟啦。至於味道都有牛味嘅，但唔知係咪因為燒得太耐，都係好難先至咬得開啊。牙齒唔好，真係唔好亂咁試啊。大假牙嘅朋友仔好容易食到成副假牙飛咗出嚟啊。中途我哋有燒到個菠蘿同埋個花菇，但係個菠蘿太薄啦，而且一啲都唔甜咯，點燒都係咁差。花菇方面其實都 OK，因為夠厚，燒完中間嘅肉質都夠軟夠嫩嘅。食到呢一刻，終於食完牛托盤嘅食物啦，但係仲有一個鐵板燒嘅雪花五花肉。當塊鐵板上嚟嘅時候，見到上面有好多油，一放嚿五花肉落去就見到更多嘅油，油脂嘅部分燒到脆脆地，但係因為食到尾聲，我真係感受唔到嗰種味道係點嘅，只可以講肉質都係韌嘅。燒到咁上下，記得都係要剪開佢啦，因為中間真係好難燒得熟，尤其是呢嚿係豬肉嚟噶，豬肉真係唔好食生嘅，砌就另計啦。最後食完，我哋嘅結論就係，短期內我都唔想再見到燒肉啦。為咗唔好浪費，所以我好努力咁食，但係喺咁短時間勉強食咁多，真係好辛苦啊。好彩我哋都冇點到飲品，如果唔係，應該更加食唔落啦。開始一定食咗最好味嘅先嘅，因為食食下會有味覺疲勞嘅感覺啊。食到後尾覺得款款都好似差唔多咁咯。最重要嘅一點，食燒肉真係要一大班人食先至開心啊！樣樣食少少就好，一次過食大量同一款嘅食物，真心我覺得幾辛苦嘅。到咗後尾真係為食而食，冇咩時間同感情去品嘗啊。不過就好想讚下呢度嘅店員，佢哋明顯好忙，走嚟走去，但係每次都仲記得幫我哋 fill 啲蛋漿。食完呢餐，成個人都覺得好油膩啊！呢餐埋單最後842蚊啊！食完行出去見到龜記，順手買咗杯茶解下啲油膩感，然後就要努力做運動，炸返啲油出嚟。今次又係咁多先嚕，拜拜。